呢個樓送400尺啊，1100尺嘅樓4房吓，湖景單位送到400尺，有1500幾尺使用啊，4間房啊。嚟望翻我哋呢個係入門嘅位置吓，咁呢度係做到一間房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我哋呢個主客廳吓，客廳呢個位置咧就係一線湖景噶。呢個湖咧就係坦洲呢度唯一一個生態湖，300樓咁大噶。呢邊咧就係做到我哋個廚房，呢個門係可以拉嘅，可以做翻封閉式嘅。咁房間另外咧就有喺呢邊啦，呢個係公共廁所啊。咁呢邊係有間客房係望湖景嘅。咁呢個咧就有270度嘅湖景嘅主人臥房啊，高實用率就真係正啦。呢邊係做翻一個好大嘅衣帽間，呢度都做到梳妝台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廁所沖涼房啊。坦洲嘅生態環境銷判嘅樓盤真係唔一樣，依家高實用啊！